分鐘開就話。
整顿扶手。
32A 喎，而家好多人有個股喎。好多人我哋嗰個人236，啲樣。再4個站。你睇 MV 嗰個地阿婆啊，哇！呢股都得喎。專業。咩嚟㗎？Alien Worker 我爬都可以嘅。配音員啊嘛。咩歌嚟㗎？Alien Worker 我啊，阿 Long 啊嘅。即係1幾日㗎，仲細粒啊佢。我講係冇辦法你又唔知。而家好多人聽。再播你再聽。4個站唔記得。冇人喎。有2個站。金錢嗰架呢個。你要你考女人嚟講。3號風球啊！第2次啊！我今次係第2次3號風球啊！第1次。第1次坐啊嘛。3號風球冇咗嘅其實。我直行喎，當1個站。8號風球好多同志殺同我坐地鐵。可以，我有睇過。睇過啦，YouTube都有啊。嘈咗菜。後邊仲要精彩嘅產入。我有整過啊呢個。幾人配音就係個朋友拉飛咗出去，跟住咧就嘣嘅打過嚟就。好再睇啦，好搞笑嘅，再搞笑啦！詐騙的澎灣，詐騙都可以做。之前有詐騙電話俾我阿媽啦，跟住咧我用我部手機就唔係，你知唔知我點對嗰啲騙徒？你好，呢個係咪我哋呢個和合石墳場？請問呢度可以幫到？咩墳場啊？和合石。邊度嚟㗎？和合石喎。未聽過。歌連神歌係嘛？Oh my god！塞車。
邊個越長？廣告啊！對面係機場，港珠澳。港珠澳每日都去嘅。嚇？點解嘅？每個禮拜去一次，真係中山有間屋有間樓啊嘛，咁咦？踩入去，呢個應該唔係巴米嘅正常。之前85咧11.3米借件好咧，哇！咩事啊？倒晒，可能打風啊嘛，提做定預定咯，所以橫掂你都冧㗎咯，冧咗先啊！係提早冧好過遲冧咯。你成個嘢飛走咗喎，最好笑呢個近海啊！今次佢好近。你啲快70%都最少掛碼係。我未跟咗呢架車好耐。雅苑打成個，佢之前直接係叫雅苑喎。提咗跌晒，排都要瞓覺喎。係啊，驚吹冧啊嘛，吹冧到成爛晒啊嘛，而家將佢整跌都唔會整爛，應該係咁。佢應該最多都係飛嚟飛去啫嘛。係啊。今晚到凌晨今晚接近。今晚掛8號。咁多人點復古嘅咩？已經唔搭㗎啦，行呢條線，因為佢成日行啊嘛。我就係搭嗰部車已經好滿足㗎啦，我唔理佢行咩路線。下次搭翻 S 或4個再坐啊，可以。係啊，應該勁低㗎，35我哋學校已經有個小禮堂，我哋學校有2個禮堂，小禮堂支樓嗰度，佢又全部都貼晒米紙咯。食環食環杏花村嚟嘅喎。咁係喎，杏花村重災區喎。之前中一個咧，連隔離班呢個窗跌咗落街，直接吹到10號風球啊！咁恐怖，有啲小驚。中一嗰年。出呢度轉車站。你上次蘇拉嗰個颱風冇啊？唔係蘇拉，嗰個唔知咩颱風咧，9月24號你使唔使翻學啊？我記得放2日假，跟住你有冇3日假？有啊，有啊，放咗假3日啊，勁喎！我都3日。你睇下呢架，邊有人可以坐到咁耐？哇！八成嗰啲佢細路仔坐唔舒服啊！唔舒服咁理解。係啊，BB 仔嚟嘅，係 BB 仔嚟嘅。如果 BB 仔大人就唔好啦，大人就唔好啦，咬位。有啲好車就好。去元朗㗎。元朗先，啊去。我冇買慣一條
有升級服務。241我拍過 YouTube 嗰度上過，之前未入 IG 啊嘛，我4月先入去。嗰陣時我仲係私人帳號咯，佢一定要16歲以上，16歲佢跟住又話要17歲。驚！之前嗰陣係佢以為我10年出世，咁我填咗10年咯。好啊，佢之前玩過人家，唔夠相信。佢好似玩第60幾屆喎，排位賽，我唔玩排位賽。排位賽我唔記得咗點玩，直着玩法。下次叫你家姐教翻我嗰邊。A28歐歐聯應該全部都歐聯，除咗成機。嗰個係幾耐嘅？好似見嗰啲。漫長嘅公路段啊！有隻98荔枝角廠今次係。黎廠，珠海啊！嗰隻飛機好似緊喺度咯。我聽到細路仔係咁快，後面人海細聲比較細聲，水上啲，係咯細聲好啲。佢大聲我準備好冧。
換翻個圖，會賣咗。龍居嚟嘅50個。嗰啲咪龍居嚟嘅。
發同我特夠8，應該都就嚟4點啦。 4點啦。唔係好大雨喎，係有驟雨喎，大風喎，風大嚟啊！有風沙，周圍都係垃圾喎，哇閃咗一下仲要，唔係好大雨咯，又冇實。係啊。零三，內地都有個零三，廣東個城市。969E 唔係取消咗啦咩？ 969A 取消咗。哦。12.8米喎，好似係。上去。堅持村。有3個車。0.1期。264X 喎，264R 968。咁我哋一陣間係咪特登講翻？嚇，仲有時間我繼續兜圈69都得。冇錢啦！幾時掛？好似話晚上晚上7點。冇錢啊吧？應該係啊。冇錢你都翻唔到去喎。哇！好大雨啊！得啦，今次過下好啦。770首航應該推遲到星期1咯。係咯。有冇50或者？啊？冇嘢。想唔高。有。你有冇帶現金啊？冇。做咩啊？冇問下先。有冇一張50？50做咩啊？冇錢啊！哦。
下先。唔該借住，借住用，唔該。使唔使？星期一還俾你。好啊，星期一還俾你。 100喎。啊係喎，100啱，還翻100。咩？你以為好似咧？點解唔講2倍嘅加咗？上一次唔得，星期一還100。如果有條友借不還嘅話咧，我叫佢咧還double咯，或者我以後唔會借嘢俾佢。下個星期一還俾你。哦。Alien worker。Fred Fred。哇，好勁喎！係。打過我哋嗰度。send 俾我啊！呢個應該可以 send WhatsApp。一直都係。我中意佢啫。哇！風家園，但係冇鹹女咯，冇行咁好啲，行去鹹女點翻去啊？一下先都唔夠用。我 send 咗俾你。好唔該晒。但係我哋嗰陣時總站好似係10個嚇？得你啊！好似有隻哇水簾洞啊！水簾洞，天水圍水浸啊嘛。21世紀。嗰啲人都做緊上。呢個我整過啊。賽車 game 我試過真係幫佢配音嘅咯。精多聲，sorry。咁都得。黃飛帆都有喎。係要唱，仲搞笑過阿婆啊！黎耀祥，話唔得喂，真係癲喎，127萬喎，真係好。好勁㗎啲魚。751邊日？邊啊？呢度好似堅持。青松。青倉。青松。哦，青松。蘇維埃。打風好少有雷暴嘅咯。好普。81。降級服。降級啦 ，A size。哦耶！
歐媽大嚟啲，下一站係迎點一。算啦，總站先啦。The next stop is Yonhong Mall 1。下一站是甜點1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哇！拎機啊！拎機。有咯。天水圍特別大，到元朗啦。元朗我唔知啊呢樣。邊度嚟嘅？上公路去元朗。高質量，人類高質量詐騙啊！呢啲係。好似元朗都大喎。都唔係㗎。咦，好似出太陽喎，元朗嗰邊。269度喎。會得唔得？算啦，我覺得最多俾佢試過哇！一級炒車喎，好似，Oh my god！冇咗 Rick Roll 喎。咦，冇雨啦，即刻秒冇，係咪小雨啊？毛毛咯。Rock and 炒車咧，應該點會咁塞啫？好難塞喎呢個地方。食咗佢。唔係好大雨啊呢度。邊個洗完車啊？咁多泡泡嘅。會漏油，啲漏油炸咗咯，係又係。成個廁所炸咗，另一人中開。睇杯飲完睇。個學生俾人哋打完人哋，佢就扮蘑菇咁樣坐，佢打我喎！佢真係啊，過分啊！我記得好似有個叫咩啊？佢打我。個司機如果未嚟得切反應到，咁我哋嘣一聲㗎啦，咁搞笑。單一行車線啊！我哋呢度啊，塞車。朗天苑入咗貨未啊？好似未。朗天苑未入貨。未貨。
該1月嗰陣時就會限量高企㗎啦。我怪唔到啦，應該水浸。落馬真係要半個鐘食，有啲耐，有啲而家車張係64X 喎。哇！你想啊？十歲哇！我聽到好大聲啊，嘣！整個配音咁咪搞笑。冇落雨啦，元朗嗰邊有冇？天水圍嗰邊係最大。咦，好事嚟㗎，呢個係。969。1個鐘頭唔多。26B 26B 得嘅，完全唔得。話急剎車啊！急剎，個司機應該唔客氣喎，cut 到去到最前咧就 cut 到最左咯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多水喎睇唔佢上水要35分鐘。上水公路，青山公路。上水12分鐘。上水。深圳嗰邊都落緊雨。23，小巴。
就係14分鐘。Oh my god！做咩啊？幾時爬翻去咧？夜晚幾多點？我知道係夜晚。唔係喎，其實77零售行都有喎，有機會朝早落咗波咧。應該都係企業嗰啲。企業，你同佢講翻呢度係你好，呢度係和合石墳場先乜嘢咩可以幫到你？我直接咧就攞個不鏽鋼嗰個咧攤咧，我就啲哎呀，冇唔滿意啊！唔滿意咧，我繼續整個音樂咯，好有旋律喎。跟住佢 cut 咗我線喎。唔係，你應該幫我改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咁樣，我就係咁樣做咯。64K。元朗西應該要入醫院嘅部分。元朗西係醫院。入醫院嘅。哦，34K。小挑戰嘅。問好。
幾犀利喎，停紅綠燈停到去對面，乜佢？佢隻都好拗頭，本74拗頭啊！哇！成機打到佢，應該都1個鐘頭嚟嘅，1個半咯。官方話8-9分鐘㗎。喺我嗰度成個衰翻我哋兩個。哇爽喎！哇！啲學校使唔使？如果評估合唔合格，你使唔使上嗰啲班先升到班？係要嘅，要㗎。係你使唔使上啊？唔使。下一站係雙號亭。The next stop is 我爭0.6 Regional 咯。 Place。下一站是佢先符合升班標準。啊！請緊要扶手，哦，45嘛，上下合格。請緊握扶手。我又塞車，木田公路嗰個有塞。好似冇雨落嚟咯。田口站。哇！大水坑啊！嗰度有個。有真大石坑。唔係邊度嘅大水坑，有個私家車經過。哇！哇爽喎！大棠路啊，嗰邊係大馬路。大把。69啊嘛，跟住69我之前用過 YouTube 咯佢用通常用咩車？就呢度定，B8L，哦 B8，哇全部都 B8L 咯，未見過 MMC，少見啊！如果有 MMC 就中特咯。嗯豆花正好。嗯，温收停，收停。你咁樣有冇覺得驚係乜？你夢到呢樣嘢？唔係呢個啊？呢個呢個冇。哇！又落，冇又攞。哇！跑得好快，咁又嚟啦。咁就係把遮。唉，東頭公區。麗新冇地方避，咪搭69咯，再兜翻天水圍。天水圍跟住搭地鐵定係搭巴士？巴士。巴士翻去。我成日都搭巴士，好少搭地鐵。而家都係咯。係除非巴士站行好遠啫嘛，或者附近嗰度冇啱我目的地。即係翻天水圍即係搭969咯。係咯，然後就係轉789或者789就係789就係喺軍團廠街落。金鐘都可以啊。金鐘咯。佢之前以前係叫咩名我記得？
唔係叫咩好似係 Asian House 咯，我記得英文係 Asian House，希慎大廈。希慎大廈。请紧握扶手。呢街喎總站，冇報站嘅，元朗德賢街總站。我撳鐘啊，費事！如果車長自己私走咁就搞笑。係啊。哦，呢度有涼亭咁。即係涼亭喎，冇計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元朗德業街。哇！